嘢加唔加錢？喺2樓啊！我燒撚咗佢啦已經，叫佢走啦，又唔走。上嚟啊！上嚟啊！上嚟我呢度，你上唔到。哇！咁鬼肥條彈，help！哇！邊度打 Oke, 我㗎？ nggak apa-apa kok. 睇唔到，彈散啦！喂，救我！你過唔過到嚟？我喺2樓啊！我過唔到嚟啊！我喺2樓啊！我喺2樓個平台嗰度啊！你近啲，你望住我個標行過嚟，係啊，係喺呢度。跟住你趴低喎，唔好企起身喎，呢個露台打到你喎。我冇包喎，我入翻去即係陰濕仔啊！佢，我有包，有，我啱啱有到。陰濕仔。飲可樂先。有蝴蝶啊呢度。你攞咗先。你有蝴蝶未啊？我有啦，我有啦。啊，我有。飛機你有蝴蝶未？過嚟執我呢邊有人執，我隔離好驚。你嗰邊有人仆你啊？啲手有未？等先嚟啦。邊個位置仆你？我棟樓入冇大開。因為遲咗好似。我研究下嗰條友喺邊。哇！仆街啊！屌佢老闆啊！咁陰濕嘅，呢邊度啊？睇唔到喎。哦，我知啊，喺呢棵樹嗰度仆街。喺呢棵樹嗰度，小心啲啊！ Retreat to the safe zone. 我睇下可唔可以上個屋頂打佢先。打咗啦！係啊，就係嗰條仆街，陰陰濕濕嘅屎忽喺度。呢個屎忽，呢個屎忽，呢個屎忽樹嗰度，喺佢個肺。
頭先呢度有隻蝴蝶㗎，你執咗未啊？攞咗啦，嗰度攞啦。執咗啦。嗯。 OK。Retreat to the safe zone. 有腳步，我想打他。媽啦！開完個包又翻去打佢。有人啊！喂，有人啊！好似仲有腳步嘅，唔理啦，我翻 P 城我要。BB 粒樹林試下你攞，我去 P 城打交先。I got supplies. Oke, nggak apa-apa kok.哎呀，俾佢揸車走咗喎，仆街！佢咗小 P 啊佢。大家一齊咁啊，幫我啦。屌佢小 P 啊佢！係咪佢小 P 啊？你揸咁撚快，唔係佢小 P 去邊度？哦，蝴蝶冇電。頭先嗰兩次就係屌佢老闆。係啊，小 P。Watch out! Watch out! Watch out! 兩個。溫勁係咪？見過我先。你好似嗰陣。
我哋我冇晒啊！煙啊煙，嗯，好血啊！咩？嗯，阿煙冇血啊！我都唔喺你嗰邊，我喺小 B。我哋架車條粉腸。有咯，攞埋我啲麵粉。有冇4蚊雞啊？想買支維修槍，因為我睇下先，賺3蚊，爭3蚊雞。但係你太遠啦，哦，我揾一揾，我想維修下架車得半條血啫喎。有，要賺1蚊。 8蚊。咦，有啦！嗯，點啊？你哋 OK 嗎？ Retreat to the safe zone. OK 啊，你行先啦，我哋喺後邊跟住你。可以去學校望一望先，唔知有冇人？又反車咪啊！有人喎，喺山頂。呢度落車， Mark the location. 安全啊！仲有喺邊啊？做腳步嘅。度喎，睇唔到。 Oke, nggak apa-apa kok. 冇復活啦就嚟。咦，我架車掉入邊。 Marked a vehicle.
Watch out! Watch out! Retreat to the safe zone. Watch out! 前面有個人啊！阿威四仔揸車嚟啊！ Bro, lihat sini bro. 直接去 Y 城。誒有人喺呢度，架車鋪有人。我架車咧，去 Y 城。跟過嚟啊 West，我哋喺 Y 城啊而家。下一站 Y 城 ，next station is Y 城。Jangan! 要死啊！但係你送頭我 Attack，the mark! 我就停呢度。邊度啊？喂，有人肥我喂！你哋兩個揾個安全嘅高樓企一企，有人我有人落緊纜車啊！係咩？係啊，纜車咁你都睇我有人啊！到？咁樣犀利嘅你，我研究下先。戴咗眼鏡，睇唔到有人。啱啱有個纜車落咗嚟，但係睇唔到有人。 Watch out! Watch out! Watch out! 真係有人咩？纜真係喎，車人啊！落咗嚟啦！人啊！即係唔係呢個？嘿嘿，喂，你係喺我呢層樓啊！點解我落咗地開唔到槍嘅頭先？得人驚啊！企喺佢面前開唔到槍喎，頂！
Retreat to the safe zone. 走啦走啦，我房間有佢講，但係我架車，誒有人，喂我呢邊有人喎喂， Oke, nggak apa-apa kok. 好似就，咦又冇聲嘅點解？ Watch out! 係唔係呢個人機嚟嘅，唔係喺我呢度附近嘅嗰度有，喺我呢度附近嘅呢度有。紅色背包嘅，走咗咁遠啦咩？係喎，真係喎喺度飛喎，你飛喎係喎，我見到佢啦。係好啦，佢死咗啦。我攞個新車先。希我過嚟接你，希。咁我放呢度，我上車啊 West， 上車啊 West， 喺你後邊，喺你後邊，喺你後邊。耶！唔係喎，我哋呢條圈喎已經，仲走乜鬼啊？得翻兩條友，得翻兩條友啫喎。我放低我。黐線嘅，又做有你哋喺度，我做咩唔攻擊人啊？攻擊，我驚俾人攻擊啊！掉咗，咁樣你真係啲嘢可能係呢間屋度，我諗緊。你幫我一個人。冇聲嘅呢間，花草地。唔好應間佢哋縮圈死，大佬。仲可以喺邊啊？喺炮台， Marco's on the 炮 road. 台冇人。咦？喺防區喎，防區，即係防 Watch 區， out! 係咪防區啊？唔係喎， Help！ Marco's 係。 on the road. 我帶你安全位置先，希希我擺低架車喺度先。趴咗個地。